邊個啊我係幾時俾你強姦咗啊？死咗啊嚇！我去入過其中一間嗰啲鬼屋嗰處去啊！魔鬼最喜歡係聽到咩人知唔知啊？嗱，我俾個十字架你啦嚇，俾個十字架個聖本篤十字架嚇，我俾佢。神父你好啊，我係 Mina， 我係 Cecilia。咁好多謝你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講關於香港嘅驅魔故事。你都係來自 CYA， 係一個教區嘅青年團體。我哋點解會有呢個念頭想訪問你咧？即係想更多青年去知道關於屬靈戰爭啦，關於驅魔嘅故仔咁。你喺香港驅魔大概有幾多年到？都20幾年啦嚇。當初係幫手一個神父嚇，即係比較上係年長啲嘅神父啦。而家我哋做學習緊嘅嚇，唔係好精通晒，唔係咁講嚇。不過多少經驗啦嚇，咁就有時都參考啲書啊，外地啲驅魔師嗰啲經驗啊，等等等等嚇。咁啊繼續學，一路邊學邊做咁啦。1980年代即係中期到啦，只係做到而家咧係一路上喺教區秘書處做嘢嚇，編寫啲文件嗰處嚇，呢啲我主要工作。咁其實所謂驅魔咧，就第一唔係我自己主要個時間上嘅份量工作嚇，係附帶嘅啫。咁我點開始做驅魔咁咧？係有一個基督教教會團體啊，一個組織一啲團體嚇，聽我講咧，天主教啲驅魔例啊。咁當時我都冇咩研究過嚇，即係冇咩睇呢方面書。咁我咧天主教神父啦，幫手啊，即係可唔可以講一講你哋天主教點樣做驅魔㗎？咁基督教嘅趕鬼嚇嘅意思一樣嘅趕鬼嚇，當我哋係驅魔嚇，就係驅逐趕走佢好啊。我啲書啦嚇咁就參考，咁然後寫一篇文章嗰時嚇就俾佢哋，我哋教區都時不時有啲個案啊嘛。咁就咧當初請個年長啲神父話有1、2位嘅嚇幫手嘅，咁後咧我就從行幫手啦。之後咧就我話教好10年8年之後，佢哋都一啲退休啦，一啲係唔即係或者唔方便做啦嚇，咁我就接手咁做嚇。應該係大概10年有多之後嘅嚇，咁就咧咁就轉接，咁都冇人揾唔到啦嚇。咁就呢個就係主教都係即係同意俾我做咁樣嚇，咁就做到而家。而家我哋咧係啲人手欠缺咗處㗎，我哋有大概仲有多1位，暫時有1位神父幫緊手做㗎嚇。有1位有1、2位，我哋希望訓練到佢㗎嚇。咁到有啲教友係嗰啲做心理學家、臨床心理學家，或者係啲係叫做係精神科醫生咧，幫我哋去從旁幫手嘅時候嚇。咁就少，主要係啲人啫，好少組，好少人數啊，好少人數嚇。我哋人手唔夠，好希望多啲咁咯。香港多唔多案例需要係俾驅魔？平均嚟講啦，我而家20幾年以我經驗啦嚇，嗱先就大約每年啦嚇，而家咧就係咧10零20個到啦，10零20個到嚇。有啲係比較上容易啲處理嘅嚇，有時上門去聖屋啊，即係驅趕啲邪靈咁啦。有時咧係咧嗰啲當事人嚟到咧，係我哋啲處喺小聖堂嗰度做嘢咁係嘛。咁就係或者我上門去幫你做嚇。有時去另外情況之下去醫院啊探啲病人啦嚇，就揀呢啲比較上係靜啲嘅地方嚇，同埋咧冇咁多人出現嚇。點解咧？因為呢啲驅魔嘅時候咧，有時都有啲特殊啲嘅現象出現嘅時候，嗌出聲啊，跌喺地下處啊，或者係有啲掙扎咁啊。咁喺出邊嘅大聖堂咁樣嚇嘅時候咧，就有啲教會祈禱禱見，都教會嚇親你哋嚇，而且都對個當事人係好唔方便啊，因為有啲尷尬有時話，有啲失控咁情況，所以多數係啲比較上咧避開一般大眾嗰啲下地方。咁如果係啲當事人想有揾某2、3幾位親友或者教友幫手一齊做喺處都得嚇，但係佢哋就唔係做嘅。嗰收回應咧經文嘅啫嚇，唔係佢哋主持嚇，係幫手即係支援下個祈禱啊，或者有時講啦，或者有時喐手喐腳啊，即係掙扎嘅時候咧，佢哋可能幫手即係少少控制住嗰個當事人咁解啫嚇。呢個嚇，咁啊講呢個 Halloween 啊，好多迷信嘢嚟㗎嚇，呢啲嚇你知道啦，好多萬神啊咩啲，我哋相信咧冇相萬神呢啲嚇，聖人就有嚇，冇話咧好多唔信啲神明嘅説喺世界上得一個神明嘅説就係天主聖三。天主啊，咁 Halloween 呢啲啊，如果玩嘅時候咧，都會有時嘢上喎。嗱，我舉個好簡單例子啊，而家我早1、2年前啦，一個家長帶個小朋友嚟玩，佢細路仔3年班就啦，即係仲好嚇，咁我啲頭髮已經好多噶嘛嚇，好活潑啊嘛，我一牛痘痘，而家就好唔開心咁樣嚇，我成日甩頭髮哇咁啊，睇醫生嗰啲皮膚科係咩嗰啲睇到冇嘢喎，你細路仔冇嘢喎，屌成晚甩頭甩到咯，甩光咁就嚇，好少著。好似老人家咁，好少頭髮咁着，
佢話我唔知咩事啦。我話你大學教嚟嚇，我屋企有個信教啊，佢話有聖堂㗎嚇，咁細路仔一齊去㗎，參主學啲嘛。咁我咁點解會咁咧？咁所以講啦，咁咧或者唔知係咪咧？最近參咗 Halloween 嚇，嗰點參 Halloween 啊？佢入過其中一間嗰啲鬼屋嗰處去啊，咁啊出翻嚟，咁跟住嗰晚係玩啲活動咁啊，到就即係傻癲癲咁走咗出嚟咁就好啦。咁跟住第二咧，佢咧跟住依家就開始有問題啦，就開始人咧好似有少少咧情緒唔好嚇，但係咧喺屋企就唔好開心啦。咁成日咧掹甩頭髮，咁好啦，於是咧我哋幫佢做其他嗱，做咗幾次之後咧，佢好晒，開晒。開始多翻頭髮嚇，都話好嚇，咁就咧醫生都話冇嘢㗎嚇，咁話冇嘢唔知點解咁，係幫佢做咗多翻頭髮，咁終於咧佢就解決咗問題嚇，大概最後做到係大概3次4次到啫嚇，即係唔多4次到嚇，咁已經好翻晒好嚇，搞咗時間咁就佢就即係依個我想Halloween都係有影響嘅處㗎。教會嚟講咧，幾樣嘢惹起啲靈界啲嘅教會嘅時候咧，係其中嘅主要個成因就係咧迷信嚇，第二咧係咧過好唔道德嘅生活。或者好冷淡性嘅生活，或者做啲好傷天害理事情或者係咧自己好想探索啲靈界啲嘢嘅處踩隻腳入去嘅處即係好啊，特登走入去啲靈界啲探討想嘗試咧即係做啲迷信嘢嚇，所以迷信啦自己唔道德啦呢個，但係做冷淡性嘅生活啦，或者係咧家庭破裂個家族家庭破裂呢啲或者係家族嘅影響處個 family tree 一代一代影響處咧，前幾代咧迷信嘅仲有好多迷信，又或者係好多啲唔道德嘅事情，其實於是咧個後遺症咧留翻俾啲仔女處子孫有嘅好啊。但係呢個咧呢位人士咧，剛揾嗰時大概40零歲到啊，咁佢咧屋企咧就係信佛㗎嚇，屋企好多佛像嘅處咁佢咧自從咧屋企買咗啲佛像擺喺屋企之後咧，就開始有問題啦。佢啲嗰啲靈界啲搞緊好多嘢唔舒服，成日啲鬼怪啲嘢搞啊。於是咧，佢哋揾啲牧師嗰啲係其實佢啲嗰啲基督教團體幫佢趕鬼都唔得啊。咁於是咧，佢終於轉至嚟揾到我佢咧話咧，我成日有啲嘢，我啲聲音同我講啲係咧係一啲鬼魂喺處啦，係而家搞緊我喺我身嗰處咁所以咧有啲怪嘢佢話我成日聽到有女人嘅聲話，我係邊一個我係幾時俾你強姦咗死咗而家我咧係唔心息我要翻嚟咁樣我話佢講呢咁嘢係我係某某某有個名嗱依個女士同佢係冇關係嘅但係佢自從屋企擺啲佛像咧就對佢好唔掂咁我同佢講你屋企你父母係喺處，佢哋信教佢有自由喺處，咁你亦都冇權抌晒啲佛像啦係嘛？我話你冇父啦係嘛？你尊重父母係嘛？但係我咧的確對喺屋企你喺處咧就好不利好唔方便啦。咁同埋咧呢啲嘢點樣處理信心就唔知咁佢咧人應該基本上都行得上企得上都40零歲到有職業嘅做入。咁咧就係講嘢就係咁嗱，我講句呢啲嗰啲鬼魂嗰啲係點解釋嘅嗱？有唔同解釋嘅如果好傳統上中國人嚟講咧，或者遊魂野鬼冇得地方棲息，周圍去咁好但係如果天主教嚟講咧，但係咧呢啲都冇所謂遊魂野鬼，點解咧？我哋人死咗之後咧呢個咧只有3個可能性嘅處你唔可以同天主講天主我唔想去，我唔去地獄嗰處我又唔想去煉獄嗰處我又唔想去我唔想去而家俾我周圍去先㗎，翻去轉頭揾我啲親人點嗱？呢個係冇可能，我信仰上冇呢個選擇，冇呢個 option 喺上冇可能係一係天國即時如果係咁神聖嘅聖因為咧仲有瑕疵煉獄啦，跟住咧亦都冇得揀冇去天國啦，去咗冇等我天國之後由浮生去先冇翻去探翻屋企人，冇呢件事嘅喎嗱，我講信仰我唔拗啫咁你遊魂野鬼唔成立咯呢個咁到地嗰算你有啲想我唔排除咩掉啲鬼上翻嚟啦我唔排可能啲魔鬼借佢哋好而家我講轉頭咧啲所謂遊魂野鬼點咧係魔鬼借咗呢啲嘅咧我識嘅靈魂喺算嚟咧附咗係喺佢哋同埋一齊走咗上嚟係咧附喺啲人身上講啲咁嘅嘢啲邪靈會比較驚啲咩咧？邪靈咧通常咧係怕一啲係咧同咧係咧神聖嗰啲嘢我哋叫做英文嗰個 sacred objects 我哋叫啲宗教性啲嗰啲物件譬如咧十字架啦耶穌苦像聖水嗰啲聖牌啲或者講到就耶穌嘅聖名聖母嘅名聖名天主耶穌基督咁嗰啲呢啲咧就呢啲邪靈好抗拒好憎恨嘅我話即係有時呢個灑聖水嘅時候咧，我記得有一次一個基督教人士嚟揾我佢第一次見我就我同佢傾緊話你咩事咁傾陣間就好啦。我話我哋而家上去小聖所我做祈禱嗱，我俾個十字架你啦俾個十字架個聖本篤十字架我俾佢即刻一擁開我，就即刻撥開我點解咧？個聖本篤十字架捉聖咗係專係辟邪用咁好啦。
當去到先講做祈禱嘅時候咧，我開始有個儀式就係灑聖水啊。我一灑聖水嘅時候，我喺呢度同佢一做祈禱一線喺佢面前，佢即刻退避到另一個角落頭上，一退就一直縮埋一邊啊，即係跌咗地下先一退好似話，即係拱開我嚇就嚇，咁就話，因為我哋中國人所講啱啊，其實咧就係即係邪同正係唔可以並存㗎，係嘛？黑暗同光明唔得㗎，係並存啦。有黑暗就冇光明嗰時，有光明咧就驅逐嗰個黑暗嘅時候。講對啲道德上嗰啲係正派啲嘢咧，佢哋好抗拒嘅喺度嚇，所以成日好多時咧係咧誒。推動嗰啲人咧，好多時都係男女都係，好時話咧，我開始做祈禱時，多啲淫褻性啲嚇，淫褻嗰啲圖像出嚟嗰處嚇，咁或者甚至上有時咧，連啲聖人啊，耶穌，佢一將啲圖像投射入去嗰處嚇，都係咁樣嚇，咁令到佢哋咧都做祈禱時候都好唔自在嘅，肯定嚇，咁啊做唔到啊。魔鬼最喜歡係聽到咩人知唔知啊？咁啊最聽到我哋人世間講咧，冇魔鬼嘅，傻嘅，咩咁嘅事啊？你仲咁古老㗎？你嘅敵人喺處咧，你唔知道佢臨在喺你身邊嘅話。去做嘢操控你上去嚇，咁你呢個就唔防範咧，就最弊嘅呢個嚇，所以要小心啊！佢有一個暴力嘅説，嗱，舉一兩例子啊，咬斷啲骨啊，掹開個窗框想跳落去啊！女士墮胎嘅時候咧，有啲好大後遺症啊！再睇睇啊，精神科醫生或者有啲細路啦，佢話唔好啦，實在唔好啦，我話我都睇過晒啦嚇，唔好啦嚇。我女突然間去嗰度突然間失控啊！原來嗰間屋咧係有嗰啲嘢搞過嘅，魔鬼點樣會咧係都受罰？因為佢哋背叛咗天主嚇，墮落個天使嚇。